哎呀，你繼續講啦，雞係雞啦，你叫兩隻雞出嚟，大家對對下啦。你戇家伙，你隻貓喺度做乜嘢？你叫嗰隻雞嚟㗎，我叫到佢出嚟，我叫佢出，約佢喺度嘅嗰個係你嘅，我點叫佢出嚟啊？你隻雞有點叫人咩？冇開過門啊！成間都匿埋啊，好似你咁啊！做到你咁字都犀利，我真係我試下同我陳生講睇你有冇面啊！嚇、公務員請咗啲咁嘅人真係好笑，公咩務員啫你？辭職啦，辭職啦廢柴！做公務員做到你咁撚冇道德，搞完一次，第三隻雞啦，第三隻雞啦！依家隻雞約埋喺酒店房啊，勁啊！我仲要喺度，你都可以咁樣嘅，咁撚刺激啊！你啲男人真係賤撚到地底泥咁啊！我哋上嚟佢係跟埋嚟，啊你咪娶佢做老婆啦！你得個老女人嗰間房嗰度咩事啊？你冇戇鳩，你叫我幫你攞嘅，一個男人都喺度，你間房唔係佢搞嘢做乜嘢啊？你真係覺得你講得通啊？你唔好以為你講啲大話可以呃到我神總啊，已經俾你呃到唔會信你㗎啦！唔該你收聲啦！仲笑笑你老母啦！第時你俾人偷食啦，戇鳩廢柴！